哋身手上面應該有一包米粉嘅，係啦冇錯，佢係一個消極味嘅米粉啊嚇，係真嘅，唔係呃你，唔係講笑，佢裏面係有一包消極味粉喺度嘅。呢件事咁隆重咧，係要多謝我哋嘅贊助超力嘅，你掌聲多謝啦！堂一間咁大咁嘅豉油狗嘅公司，居然同我哋一齊做埋呢柒嘢，好睇。人一齊大嗌一次消極嘅，你咩一齊講嘅？好，預備啊！1、2、3。